今日咧，我哋會介紹而家呢一個咧，就 RFID 嘅智能鎖。咁啊，好簡單啫。你見到呢個鎖咧，咁啊有條 wire 喺度。咁條 wire 咧就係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有想鎖住啲物體咧，你只要將呢個 wire 咧條線穿過呢一個。咁呢個咧係單向嘅。咁你見到咧，一路越整就越緊，越整越緊。OK， 好啦。咁佢點樣用嘅咧？就其實咧就會通過我呢一隻嘅手機。就 RFID 嘅手機，咁就話咧，如果你個手機度咧，我哋可以寫個 app 咧，就話，喂，我要控制個開鎖喎。咁你見到咧呢度咧有個掣，嗱，我要開鎖，一撳，嗱，你會聽到嚓一聲，咁咧就可以拉出嚟啦。咁就開到啦。咁你開咗鎖之後咧，跟住咧佢等大約1分鐘到啦，60秒。咁佢咧就自動會可以呢個咧鎖咧就可以插翻落去啦，咁你會聽到刷又係刷一聲，咁啊搞掂啦，可以重新再用。咁呢個咧比較簡單嘅原理，但係呢個咧相對嚟講咧就話我哋可以得啲同事啦，就揸住咧去做啲巡檢啦。譬如有啲位，喂佢係有啲比較有高 security 要求嘅，佢就可以揸住我哋而家呢一部咁嘅機，咁就話咧去到嗰度我要打開邊個鎖，佢就可以揀完之後咧佢撳就彈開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都可以加啲嘅程序，就話哇，佢認證佢係咪可以有個權限開呢一把鎖咧？呢個咧就係我哋喺個 Apps 裏邊做啦，就係睇緊個客嘅要求啦。